歡迎大家嚟到秘密森林終於都嚟到真正嘅森林啦。係啊，因為我哋舊年做咗一輯秘密森林嘅直播啦，同大家分享好多我哋嘅身心靈嘅經歷啦，亦都借個節目同大家好好咁樣去講點樣活得更好啊嘛。冇錯。係，但我哋從來都冇真正去到森林。係啊，因為咧，其實森林好大 energy，好好，所以我哋今次真係帶大家嚟到我哋嘅秘密森林。係，咁所以希望大家咧 follow 我哋呢個全新嘅 page 啦，秘密森林。咁我哋都會嘗試走訪香港唔同嘅森林啦，或者唔同有綠色山水大自然嘅地方，有草地啦，係啦，有河啦，或者有呢啲喺沙灘，係啦，任何嘅大自然嘅地方。係啦。咁總之你 follow 我哋呢個 page 咧，你就可以同我哋一齊去唔同嘅地方感受能量。